Hello，各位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招仔，歡迎收睇足招。今日係分享1月22號嘅足球投注。今日為大家揀嚟嘅就係歐聯嘅賽事，就係紐卡素對住 PSV 燕豪芬。呢場波呢就會喺4點鐘就開波噶啦。今晚主場嘅呢就係紐卡素，咁我買嘅呢就係紐卡素3.5球大波。紐卡素有10分排緊第13啊，而 PSV 呢就8分排第21。紐卡素主場呢就3場就贏2場輸1場，咁啊燕豪芬呢作客呢就3場就1勝2和嘅。不過佢哋嘅過往對賽都相當多入波啊，雖然都好耐之前噶啦，咁啊最近4場就非3即4，甚至5添。咁啊呢度就係紐卡素嘅近況啦。咁佢哋最近呢就和咗狼隊啊，都相當狼狽啊。不過有記得呢，我之前呢都講過啦，佢哋歐聯之前嘅賽事呢，通常都會跣一跣腳嘅，咁啊之後歐聯就會表現正常返噶啦。咁可以見到佢哋最近嘅比賽啊，都好容易大波啊！呢度有11場比賽啦，咁其實有6場嘅大波嚟嘅，有一場2-1對富咸聯賽杯冇圈到啊，咁啊，其餘呢，啡色嗰啲圈呢，就係大過3.5球啦。不過要擔心嘅係呢，佢哋最近2場都食白果啊！咁啊，之前明明和達美迪好入得波噶嘛，咁最近做發生咗咩事呢？今晚可以留意下。咁啊，當然要睇埋佢哋主場嘅成績啦。咁啊，主場嘅成績就好靚啦。咁啊，淨係最近輸咗俾曼城啫。咁啊，其餘都係全贏咁滯噶啦。咁啊，中間穿插咗2場和波。咁啊，呢度11場聯賽啊，咁啊2.5球大呢有7場咁多嘅。咁啊，去到3.5球嘅話呢，就有4場。咁啊，歐聯主場方面呢，佢哋就未試過開3.5球大波嘅。今晚會唔會開一開嚟睇下呢？因為其實佢哋作客嘅話呢就好大得嘅。咁啊，唔係3球就係4球啦。只係主場冇咁威威，有啲入球數俾啲主場球迷睇啫。咁啊，之後就到講 PSV 燕豪芬嘅近況啦。咁啊，相當靚啊，淨係輸咗1場，嗰場就係對住馬體會嘅。咁啊，再睇下啲2.5球大波啊，基本上全部都係，除咗聯賽作客海倫芬。咁啊，9場大波入邊啊，有4場係2.5球啦，咁啊有5場就係3.5球嘅。佢哋嘅作客成績啊都相當好啊，除咗有2場嘅歐聯賽事和波呢，咁畫面所見到啊，全部都係贏嘅。咁啊，大方面又點睇啊？咁啊有2場2.5球啦，另外有5場係3.5球，所以佢哋嘅入球能力都相當高嘅。不過佢哋作客歐聯嘅賽事呢，咁啊打3場啦，有2場就係1-1，另外1場就對住利物浦就1-4輸咗嘅。咁啊，波盤方面啊，講下博彩公司咧有2場初盤咧就開3球3.5球大波啦。咁啊，跟住而家咧全部都係3.5球啦。咁啊，至於馬會就直接1多啦。咁啊，最低檔就係3.5球，跟住就3.54，之後就係4.5球啦。所以呢場波啊，有3球嘅機率咧都相當之高。如果你有興趣睇即場嘅話咧，咁啊睇下有冇2.5球大波嘅靚水啦。個機率係真係好高下嘅。唯一要提防下嘅呢，就係個角球大細中位數都 set 得唔細嘅，11.5球、12.5球同埋14.5球。因為如果通常大角嘅話呢，即係好多波都踢唔入啊，咁大波嘅機會就會相對低咗啦嘛。咁所以要留意呢一點啦。咁啊，最尾做個總結啦。咁啊，紐卡素主場嘅成績係相當之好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哋歐聯呢，就唔係好 support 到大波啊。而作客嘅 PSV 呢，佢哋近來嘅近況呢就相當之好，包括埋佢哋作客嘅賽事啊。咁啊，但係去到歐聯層面呢，佢哋試過2次開1-1，所以大波呢又係有啲問水。咁啊，到底今晚可唔可以順利開到3.5球大波呢？如果你想睇波嘅話，即場留意下2.5球有冇靚水上一上喎。咁啊，今日嘅分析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希望紐卡素嘅和達美迪今晚有好好嘅表現啦。因為最近2場紐卡素0入球啊，咁啊真係有啲少少擔心啦。咁啊，鍾意呢個頻道嘅就記得訂閱啦，咁啊撳埋個鐘仔，再撳埋個 like，咁啊鍾意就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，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咁講下你嘅睇法，睇下我會唔會有啲嘢我係睇漏咗嘅呢？咁啊，今次就係講咁多啦，希望今晚都可以有錢贏啦。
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差啲唔記得咗講，我 Facebook page 都有一場歐聯出咗㗎，可以去嗰度睇下喎。真係拜拜啦〜